市民，呢啲係你講啫喎。各位市民，嚟請加入我哋一齊捍衛香港嘅言論自由。呢啲係你講嘅咋？呢啲係你講㗎。嚟，各位市民，好離譜！一齊捍衛香港嘅言論自由。同曾偉雄講，我哋要將極權黑影還翻俾曾偉雄自己。全部都係你自己講嘅。各位市民，自從警務處處長曾偉雄上台之後，警方就大幅收窄香港嘅言論自由。刑事恐嚇，你唔好嘈喎！你刑事口打，而家犯咗刑事恐嚇罪。喂，差佬喺邊度？閃住佢啦！驚你啊！拎個把遮佢啦！我開把遮啊！除咗眼鏡啦，驚唔驚啊？除咗眼鏡，影低佢人肉搜查。你班友係嘥氣啊！你班友。影低咗係嘛？離開啦！離開啦！我唔理啊！你可以嚟抗議，點解我唔可以嚟抗議啊？我冇打過人啊！你可以，唔好攻擊。你班友仲離譜啊！你琴日仲離譜啊！你唔好攞把遮懟人。你個樣都唔係好衰啫，個心啊黑啲。你哋黑。你唔好死啦！喂！咁我哋都容許咧佢嘅表達自由嘅，咁啊所以大家咧冇需要同佢有任何嘅衝突啊！危險啊！把遮危險，把遮危險，收埋佢。先唔好停，唔好停。哇！又話警務處長乜乜文文呢班友離曬譜㗎，我第一次，我咧就第一次嚟嘅啫。小姐或者呢邊先啦。我咧第一次嚟嘅啫，我從來都未嚟過㗎。我以為忍無可忍，即係嗰種心情咧。我覺得而家香港企咧就直情根本係變曬嘅，成世界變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哇！個校長都嗰啲學生都唔知搞乜，即係。乜嘢？嗰啲人唔明白啦，你明唔明？
時嘅表達咯。即係差人做咁，即係究竟係點解會咁樣呢？啲人佢要點解要搞亂香港咧？佢仲衰過紅衛兵，嗰啲人衰過紅衛兵。你睇下嗰班傳媒，完全搞亂香港，咪翻大陸住咯。喂，全部嗰班傳媒喺處大家喺度夾埋有呢有路，根本就以為自己係揸住我都唔知做乜。喂，傳媒應該係好公正㗎嘛，你咪自己做你自己應該做。傳媒公正，你買份文匯報過嚟睇下。呢班友，你根本都完全就係最叻，一係就影狗仔隊，一係就做埋啲咁嘅嘢，一係就啲乜日報喺度亂噏亂食，一日睇住即係喺度亂講，搞到個香港咧直情係亂曬。我直情做一個即係一我直情係。